天地雙龍，如果你好似我咁嘅年紀呢，都有可能睇過呢一出嘅70年代嘅日本特攝經典啊。其實近期呢，香港有間玩具嘅製造商啦，做翻嗰啲嘢玩出嚟呢，都係十分之熱賣嘅。咁天地雙龍呢，佢嘅原作呢就係石森章太郎。咁我上次介紹大鐵人呢，成日呢中意調轉幫人改名讀錯名嘅，就叫我成日叫佢做石章森太郎，咁啊俾人罵到死死下。今次講啱啲啦，石森章太郎。咁喺日本播放嘅時間呢，就係1976年嘅4月咧，播到1977年嘅3月嘅，就喺 TBS 嘅電台度播放啦，總共有48集。香港呢，就係由嗰陣時嘅麗的去播放，我嗰陣時都係4、5歲到嘅咋。嗰個故事大綱呢，就係嗰一班達達星人呢，本身居住個星球呢，已經唔再適合佢哋本身嘅族人居住啊。咁於是乎呢，佢就想發動呢個戰爭呢，想侵略個地球。為咗達到目的啊，佢哋於是乎咧就俘虜咗呢個機械學者葉山博士，佢嘅大仔讓治同埋二仔隆治。佢哋嗰3個人咧就係喺佢嘅最細嗰個仔健治嘅生日會嗰陣時咧被kidnap嘅俘虜嘅。咁過咗一輪時間呢，就於是乎咧達達星人就真係向地球發動戰爭啦。咁與此同時咧，葉山博士咧亦都製造咗2個嘅機械人啊，佢就移植咗佢個大仔讓治同埋佢嘅二仔隆治嘅記憶同埋性格啦，入咗呢2個嘅機械人嗰度，咁派佢哋去地球嗰度保護地球嘅。初初健治咧都好抗拒呢2個機械人嘅，咁但係咧睇落咗咧，佢就覺得啦，呢2個機械人咧同佢俾人俘虜咗嗰個2個哥哥啦，佢嘅行為思想都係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咁對佢哋有翻啲親切感啦，因為話晒2個真實嘅哥哥係俾外星人俘虜咗啊嘛。咁呢度就係故事嘅序幕啦。咁講下天地雙龍嗰班主角啊，其實我而家睇翻咧都有少少嘅驚喜嘅，就包括喺呢個劇集入邊咧就有屈江美都子啦，大家好熟悉啦，V 型電視入嘅主唱者啦，蒙面超人2號啦。其實嗰陣時細細個都知道佢係蒙面超人2號啦，講真。咁又再睇下咧就係大鐵人17號嗰個胡鬚傻佬博士啦。咁同埋咧驟眼見到咧就係有電腦奇俠Zero One 嗰個戴住帽好中意影相嗰個茄喱啡啦，都喺嗰個劇集入邊嘅。其實一講天地雙龍咧，一諗咧就諗到佢嗰個變身名場啦。你知道佢哋2個天地雙龍變咗身之後咧，就會2隻手合埋做一個好特別嘅動作噶嘛。我其實咧嗰陣時細細個同我啲堂細佬表弟玩嗰陣時咧，又係好中意學佢變身嗰個動作㗎，即係好似變身蒙面超人天地雙龍就係2隻手合埋咁樣。即係諗翻起都幾好笑嘅，細細個中意即係模仿電視嗰啲超人蒙面超人鹹蛋超人咁樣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嗰個拍攝技巧我記得咧就係好中意咧，就係嗰啲譬如銀色嗰個嗰啲卒仔怪人咧，你知㗎啦。咁行下咧又會到向轉頭行，跟住又會就 skip 幾格又向前行，佢嗰個拍攝手法好得意㗎。咁同埋咧，細個咧就係印象中嘅時候咧，成日睇翻第1、第2集唔知點解，係咪真係嗰陣時麗的電視好中意重播咧？講完呢集啦，我亦都咧細細個咧有個其實睇到中段咧，即係佢有個著住金色，好似有少少似某一個國家嘅一個神像咁樣嗰個咧，我唔敢講邊個國家，費事得罪人哋嘅宗教啦。咁我係有少少怕見到嗰個壞人角色嘅。真係唔知係乜嘢，唔知係女王定係國王嚟㗎喺戲入邊。咁同埋咧就係最驚嗰個咧就係有隻手咧係個大機械人手嚟嘅，中間有隻眼嘅。成日一出場之前咧，梗係有一大紮黑煙黑雲咁樣嚟，跟住咧喺呢啲黑雲之中咧，突然有啲光出嚟，就係佢隻發光嘅眼咧，隻手伸出嚟咁樣。我細細個咧係睇到嗰個咧係十分之有少少恐懼嘅對佢。成個片集嗰個過程呢，我就真係冇乜嘢印象啦。除咗第1、第2集啦，有少少深刻，同埋最拉尾嗰集啦，我記得就係天地雙龍呢，又係
同嗰個大手咧同歸於盡啦，撞埋一齊爆炸嘅。如果冇記錯就係、講完故事啦，終於可以講下嘢玩啦。眼前呢兩盒咧就係、由 Action Toys 近期出嘅天地雙龍嘢玩啦。左手邊咧呢一盒咧就係、Skyjack 同埋 Ground Missile， 右手邊呢盒咧就係、Ground Car 同埋 Sky Missile 啦。佢亦都出咗Ground Zero 同埋Sky Zero 嘅嗰兩個機械人咧。我自己咧第一水嗰陣時咧就心大心細，到想買嗰陣時咧就賣晒。而家出翻第二水啦，咁啊希望再買得翻啦，睇下點啦，睇屋企人幫我買啦。其實我細個咧，我都係對呢一個嘅Ground Car 情有獨鍾多啲嘅。咁最記得咧就係藍色嗰個機械人啦，變身嗰陣時咧就要跳起趴喺地下度變車噶嘛。咁我細個同啲堂細佬表弟玩咧，變身嗰陣時咧就都冇忘居，唔係趴落地嘅，不過趴落張床度啦。不過都幾痛下㗎，因為我哋啲床褥咧就唔係咁厚嘅，都整到個心口幾痛㗎。幾個人啦，諗翻講下左手邊呢一個嘢玩先啦。Skyjack 咧，佢個背脊嗰個飛彈咧就可以掹出嚟嘅。另外一個特點咧就係嗰個Ground Missile 咧，個背脊係有磁力㗎，黐上去紅色架飛機度嘅，係即係有啲心思嘅，即係唔使用嗰啲 mechanic 插嚟插去褪位咁樣啦。咁同埋Ground Missile 嗰個隻手咧喐嗰陣時咧係滴滴答答，你聽到呢啲聲咧就知道係轉嗰陣時係好穩陣，唔會鬆嘅。好啦，右手邊呢一架咧就係 Ground Car 同埋 Sky Missile 啦。Sky Missile 咧就同Ground Missile 一樣啦，隻手喐嗰陣時咧就係滴滴答答，就唔會鬆嘅，right？同埋咧佢個尾部咧係可以掹出嚟嘅。如果其實我睇翻咧先記得啦，原來咧呢個Sky Missile 咧係可以撞落去敵人個身軀嗰度，跟住咧佢個尾部咧就會停留喺敵人嘅身軀度爆炸嘅，即係換言之係個炸彈嚟啦。Ground Car 咧好出名啦，個口識喐講嘢好得意嘅。唔知係咪其中一個原因中意佢啦，真係唔記得啦。細個真係好中意呢個 Ground Car 嘅。咁同埋佢個 body 咧都幾 detail 灑嘅。OK， 啲碌可以喐啦，當然。其實我有幾樣嘢都想講嘅。第一咧就其實我希望佢可以加翻少少舊化上去啦，等呢兩個嘢玩自然啲，更似特攝入邊電視入邊嗰個形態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兩個玩具咧見到啦 ，Skyjack 好或者 Sky Missile 好咧，喺個頂端咧都係好尖好長嘅。其實係要玩嗰陣時真係要小心啲㗎，唔好跌落地啊！因為佢唔係軟膠嚟㗎，係我估跌大力啲就真係斷㗎啦，喊都無謂啊！第三樣嘢咧就係Ground Car 咧呢個升降架咧，我嫌佢唔可以褪得高啲嘅。總括嚟講我覺得都十分之中意呢兩個嘢玩嘅。咁希望可以買翻嗰兩個機械啦，又係。其實我仲想同大家講下啦，你驟眼睇落去咧。個盒無論個盒好同埋個嘢玩都好啦，其實Skyjack 係大件過 Ground Car 嘅，但係咧你估邊個重啲咧？邊個嘢玩重啲咧？你可能會估係Skyjack 會重啲啊，係咪？其實係唔係噶？係 Ground Car 重過呢一個嘅 Skyjack 個嘢玩嘅。我又稱俾大家睇睇啊。咁呢就個電稱出嚟啦，係十分之準確嘅。Skyjack 幾多先啦？189啦，係咪？Ground Car 咧就224，係咪啊？原來佢係重過 Skyjack 嘅。講完近期 Action Toy 出嗰個 Ground Cars 咧，又講翻啲舊版嘅超合金啊，即係童年時嘅超合金啊。呢一架 Ground Cars 咧就係美國版嚟嘅，係由 Mattel 出品，即係佢嗰陣時個 series 咧就叫做Shogun，即係將軍系列嘅超合金啦。不過都係日本版，不過係包美國英文盒裝。呢一個 Ground Cars 都係 Poppy 出嘅，你睇下嗱，都有 logo 喺度嘅。我細個嗰陣時咧都擁有過嘅，係我爸爸媽媽喺大公司仲記得喺大公司買咗個俾我嘅，但係嗰個就當然唔喺人間啦，嗰個日本版。呢個 Ground Cars 咧，其實我細個都係好中意玩嘅。我最記得玩到個頭甩咗，同埋咧講開個頭咧就係佢
有咩唔同咧？就係、我成日叫佢光頭啊，點解啊？冇一隻翼㗎，因為原著嗰個咧係有個翼喺個頭嗰度啊嘛，但係咧舊古董超合金嗰個咧就係冇咗個頭嗰個翼喺度嘅，可以發射嗰個 Sky Missile 出嚟啦，可以升降啦，可以發射飛彈啦，咁唔可以同新嗰個比較㗎啦。咁新嗰個咧就當然設計似翻電視好多啦，但係舊版古董版呢個咧就都係兒時其中一個中意嘅玩具，睇翻都有佢嘅味道喺度嘅。其實咧我都想買翻嗰個Skyjack 嘅，但係咧就始終冇緣買得翻啦。通常咧隻眼個貼紙係甩咗啊，同埋好難揾到個 perfect 啊，同埋都幾貴下啦，所以始終都係未有機會買翻。呢一個美國版咧，如果改咗做日本版咧，個身價會升值好多嘅，但係冇所謂啦，都係諗住攞翻個 feel 啫。仲有啊，佢個口係唔開得嘅呢個，我嗰次嘗試開叫唔到嘅，所以爛咗嘅。細個玩嗰陣時，夾硬叫開佢。PA68天地雙龍嘅基地咧就喺面前啦。個玩具咧其實同嗰個原著喺電視睇到嗰個咧係有少少出入啦。電視嗰個咧就係有個飛碟啦，飛咗落地，跟住飛碟個底部中間咧就有條柱落嚟，其實個係 lift 嘅，俾天地雙龍出嚟啦。但係呢個基地咧就係好唔同㗎。我買嗰陣時咧就係咁樣噶啦，嗰個盒咧有晒歷史嘅見證啦，爛晒咁滯噶啦。而家個發泡膠嚟都晒到溶晒。咁但係好出奇地咧，佢啲玩具係舊少少，但係唔係俾人玩殘嗰隻舊啊，而係嗰個年代個時間整到好舊啊！啲飛機仔仲喺入邊啦，啲飛機仔好得意㗎，有飛彈啦，有天地雙龍入邊啦，有電單車啦，有 Grand Car 啦，又有個 Skyjack 啦，有喺晒度嘅，喺晒入邊嘅。呢個基地咧都雖然同原著唔同，但係都有啲得意嘅，就譬如呢度可以揭起擺啲機仔入去啦，跟住個底部咧亦都可以轉啦，你可以即係好似我覺得有少少似喺啲酒店嗰啲旋轉門咁樣嘅。咁算到咁上下有個窿出嚟，有啲嘢出嚟咁樣嘅，跟住有一個上滑梯啦，買咗萬幾啫嗰陣時，買咗好耐㗎啦。個盒殘，個玩具又夠，但係咧好出奇地咧，佢都包埋呢啲招紙嘅。譬如呢啲咧，我細個咧都好中意睇呢一啲嘅嗰條 catalog 啦，咁睇下啲玩具啊，嗰陣時買唔到咧，睇到都好開心，好新出嘅呢張。跟住有天地雙龍啦。跟住有嗰嗰啲戰隊啦，個卡通嘅車啦，好得意啊！或者超力電磁俠嘅基地啦，大戰車啦，巨靈神啦，而家重出啦，大家知啦。好多嘢睇㗎真係，好精彩嘅睇呢啲嗰陣時。佢有晒 number， 有晒refer 嗰個係叫咩名？跟住講唔講啊？好過你買一本茶樓書仔睇。我有細個都有睇過呢個卡通嘅。天地雙龍電單車，如果你知道大嚿嘅皮性擺到最後講嘅咧，通常係最中意嘅嘢玩嚟嘅。冇錯，真係啊！對我嚟講咧，呢兩盒嘢就真係珍藏嚟嘅。我買嗰陣時就真係全新嘅，只係開過一次嚟玩嘅啫。我係喺一個嘅 Saint-Martin 日本 Toy Show 入邊買嘅，25年前到啦，大約嗰陣時買咧睇到啦，95蚊一盒。啱啱先上一個香港拍賣網頁睇咧，有個 sale 啦，全新咧都要賣5300蚊港幣，咁就為翻美金600蚊，鬆啲美金到啦。其實我真係開過一次出嚟玩嘅啫。呢兩盒嘢玩咧就有樣唔好處嘅，其實都係同Poppy 嘅 packaging 有關嘅。其實 Poppy 咧初出嗰啲超合金咧，即係古代啲嗰啲咧，就係好中意用海綿咧 wrap 咗嗰個嘢玩去 pack 佢啲嘢玩嘅。咁呢兩個都係咁樣噶。咁咧佢 pack 嗰陣時梗係會好地地，會塞到有個盒度，試正噶啦。但係好似我哋嗰啲中意拎出嚟玩嘅咧，就玩完之後咧就好難將個玩具同個海綿咧收翻好喺個盒入邊嘅，就會整到個盒脹卜卜。咁好似我哋中意收藏咧，所謂收藏嗰啲咧，就真係一個好大嘅難題啦，好難擺翻入去啦。所以我好少拎出嚟玩，咁都拎出嚟玩下啦，俾大家睇下啦。天地雙龍嘅電單車拎咗出嚟玩啦，
喺25年之內咧，第2次呢再出嚟玩嘅啫。其實睇翻啦 Poppy 咧過往都出咗好多電單車啦，最出名嗰啲就係嗰啲蒙面超人嘅電單車啦，跟住戰隊嘅電單車啦。我自己都好中意嗰啲咁樣嘅電單車嘅，咁但係咧，即係如果而家買翻其實都有啲貴啊，同埋難儲一 set 啊，所以就冇儲到啦。係唯獨咧對呢兩架情有獨鍾啊！終於有機會咧喺20幾年前咧一個San Mateo 嘅 Toys 度買翻啦。其實咧藍色呢架電單車咧，我以前細個都玩過嘅，但係嗰日當然就歸咗天啦，係咪？我講過啦，其實我自己對藍色嗰個地龍啊，如果冇記錯啊，叫地龍咧就情有獨鍾嘅，就中意地龍多啲嘅。即係我自己細嗰陣時咧就中意地龍多啲嘅，所以咧又買咗一個 Grand Car 啦，而買電單車亦都係買咗地龍嗰個電單車嘅。即係我本人又覺得佢嗰個電單車似 Cyber-like 多啲啦，個車尾有個翼啦，幾線條尾啦。咁天龍個電單車咧就圓滑啲啦，有少少似條龍嘅尾啦。咁但係我自己就中意藍色嗰架電單車多啲。OK， 仲想講。其實藍色呢架電單車咧，我細嗰陣時咧係喺新世界中心度買嘅，仲係我記得係我啲阿爺阿嫲帶我去街嗰陣時咧，就帶去新世界中心度行嘅，冇諗住買嘢嘅。我最記得咧去親新世界點解咁印象深刻咧？因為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嗰個一入門口咧，地下就好有一大塊嗰啲。好似嗰啲mesh net 咧，係俾嗰啲通氣口啊出嚟嘅。咁次次去親新世界中心咧，未入之前咧，經過嗰啲通風口咧，好似地下鐵嗰啲通風器咁樣嘅，先至入到去嘅。夏天行過就覺得好舒服，因為啲風吹上嚟咧係真係好爽嘅。咁我記得去咗新世界中心嘅門口嗰陣時，有間大間啲禮品店咧，就有一忽仔賣出入金嘅。咁於是乎一入到去見到咧，咁我阿爺。嗰陣時咧，我啲 grandparents 細個好錫我嘅，咁見到我中意就諗都唔諗幫我買咗啦。我最記得啦，之後咧仲甚至乎將地龍嗰個電單車個車頭啊，因為我覺得佢個車頭有少少似飛機咧，於是乎就攞螺絲批 unscrew 咗呢個車頭出嚟當飛機玩。咁當然後尾就唔見埋一粒螺絲啊，咁變咗散咗啦。咁呢兩架電單車咧顏色唔同，同埋個流線亦都唔同啦。咁但係佢嘅功能就差唔多。首先佢個電單車個頭嗰個口咧係可以喐嘅。咁同埋個人仔咧喺個車尾嗰度有個掣咧就可以彈佢嘅，撳個掣彈個人出嚟嘅。我最記得嗰陣時咧同啲同細佬啊表弟玩咧，就中意點樣玩法咧？就係我表弟有架紅色，我就有架藍色咧。通常咧佢約埋一齊玩咧，就好中意一齊夾埋玩嘅。咁係點樣玩咧？就係撳嗰個掣咧，睇下邊個可以彈個人咧，係可以打彎斗，而個 pat pat 坐翻喺地下度咧，就算贏咁樣玩啦。到尾聲咧，我就想分享呢條影片俾大家睇睇。我係喺抄資料嗰陣時咧，唔覺意揾到呢條片嘅。咁喺片中咧就有個女人咧追住個仔，個仔就揸住一隻我就好想要嘅天龍嘅 Jumbo 啊。咁個細路係咁走，係咁走，咁最啱尾咧個細路仔就唔知點解又會跌咗嗰個 Jumbo 落去嗰個地底度。咁跟住咧有個男明星個樣影出嚟，好快脆嘅啫。如果冇睇錯就應該係張雷嗰個樣嚟嘅。呢條影片咧我就真係唔知佢嘅目的係乜嘢，亦都唔知道係喺邊個節目度抽出嚟。咁總言之睇落去就眼睇落就應該係70年代嘅影片嚟㗎啦，令人費解，但係又幾過癮嘅影片，所以就想分享俾大家睇睇。今集大舊玩具倉又去到呢度為止先啦，希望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啦。如果中意嘅話，可以俾個 like 啦，俾啲支持我啦，甚至乎 subscribe 我啦，留下言啦，大家互動下啦。咁下次再見啦，多謝收睇，拜拜。